粵語有本字，彪哥話你知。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滑潺潺呢個詞係咁樣寫嘅，其中個潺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CHI 可以揾到，喺國語鄭語裏邊就有出現啦。原句係夏之衰也，褒人之臣化為二龍，以同於黃庭。夏後卜，殺之與去之與子之莫吉，卜請其潺而藏之吉。意思就係講喺夏朝末年嘅時候啊，褒地嘅臣化為兩條龍，就去到夏朝嘅宮廷裏邊打盹唔肯走。咁夏朝嘅君王呢，就請人嚟占卜啦，結果係殺咗佢哋，趕走佢哋，同埋留住佢哋都係唔吉利嘅。而將佢哋嘅口水傳落嚟呢，咁樣就吉利啦。所以潺原意就係指龍嘅口水。喺粵語裏邊，滑潺潺就係指滑嘅同時啊，有黏稠度。嗱，日常我哋講黃鱔個身啊，滑潺潺咁樣，就係呢個潺啦。你哋學到未呢？關注點讚啊！